耐冇見啦。咁我今日咧就想分享一下，我就滿咗18歲啦。今日咧就係話拍咗啲咩咧，就分享下嘅。咁今日咧就拍咗一條咧日常 vlog。咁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啲咩日常 vlog 啦。咁我咧就比較少拍好耐啦。咁都有成幾年冇見啦。咁我個人都睇落，順帶一提下，你見我個樣都頹咗啦已經。所以話讀書真係會頹嘅。大人的世界太累了。我咧就特別去講話呢幾日，定唔知呢幾年嚟，我去做咗啲乜嘢，同埋食咗啲乜嘢。咁我嘅精神上又有啲咩改變，同埋我嘅咦，即刻回帶。順帶一提下，你見我個樣都頹咗啦。咁我都想喺度分享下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睇嘅話，就快啲入去睇啦。What？ 我夾硬扯翻嚟喎，黐線！等陣先，喺呢條片開始之前，記得睇下我食咗啲乜同埋做咗啲咩先。事不宜遲，去片 ，Let's go！ 我都想呢度表達嗰一日咧，完全做咗好多嘢但係唔講咁多啦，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睇我每日發生咗啲咩事，做咗啲乜，Go！ 早晨啊各位，我知道而家差唔多已經8點鐘啦。哇，黐線，我琴日3點先瞓咯。其實我表達係好攰嘅。大人的世界太累了。早餐，我阿媽整嘅年糕。由於我食相唔好睇，所以我咧就冇影到我啦。而家差唔多9點左右，我就而家坐車去揾我啲 friend。之前諗住去大美督噶，但因為今朝咧啲 friend 話毛雨，就唔好去啦。不過其實我出咗嚟嘅時候已經冇落雨啦，但係咧佢就話今朝有落雨，我都唔知點搞。其實講真，我真係好唔中意天文台咯。點解次次話落雨嘅時候又冇落呢？有時候即係有試過咧，有人話翻工先嚟刮黑雨啦。但係我覺得咧，天文台有時啲預測真係唔係幾準嘅。我講真，所以我覺得天文台係應該要做好呢樣嘢咯。其實我諗我啲時間好密㗎啦，而家仲喺度慢慢行緊，我已經 feel 到自己依家已經9點04分啦，要行快少少咯。我覺得應該。咁我想講啦，我買呢個360相機咧，我覺得呢個棍咧好輕咯，同埋佢轉長嗰個咁嘅感覺，即係我部機咧，佢唔會好震咯，係防震咗咯。我想講，但畫質唔好咯。阿小姐，我勸你唔好再噏廢話啦，快啲上車啦！哎呀，冇時間啦，哎呀，趕緊，好啦，終於嚟到車站啦！哇，我要搵嗰架115啊，要行快少少啊！哎呀，死啦，而家仲有差唔多可能5分鐘差唔多左右就要上車啦，救命啊！仲未搵到噶，點解？應該依度啦，我冇記錯，應該搵緊，終於搵到啦，太好啦，耶！啊，而家差唔多到啦架車，奇怪嗰度，好啦，冇再騷啦。咦，9點12分咯，沉電式上車，上2樓啊，我哋要。小姐，何來有優美啊？好人多多怪你。啊，沿途嘅風景都好靚啊，見唔見到啊？見唔到啊！哇，見到前面有個巴士喎，唔知係城巴定普通巴士咧？唔知咧。我哋而家要坐去嗰個中環嘅港澳碼頭啦，然之後就上車坐去唔知乜嘢巴士啦。咁我哋最後好似係坐咗102嘅，冇記錯。咁咧喺路途中都見到好多嗰啲咁嘅車啦，同埋好多嗰啲咁嘅交通工具啦。我見到啲交通工具都好特別嘅，最近即係嗰啲太陽能巴士啊。突然間咧好想去廁所咯，唔知點解咧？我個 friend 咧每一次講話去廁所，我都好跟住，但其實咧我大概知道邊度有廁所，我記得入咗嚟就即刻有個廁所啦。噏廢話，你這不是廢話嗎？靚女，我好喜歡啊！而家係9點53分，我依家要同佢哋會合。
What？ 我部手機突然間呢喺我個 friend 度，因為我話去廁所，我個 friend 幫我 keep 住啦。我而家想用手機啦，咁呢就喺佢度咯。有冇人好似我咁成日覺得行樓梯係一種挑戰同埋磨練呢？我唔知點解呢。每一次我之前受咗傷之後呢，都會覺得係一種，總之係一種鍛鍊咯，好似鍛鍊個腳腕咁啦。我成日好驚行樓梯嘅時候會拗柴啦。我唔知大家會唔會有呢種感覺嘅？係咯，我而家仲揾緊佢哋咯，都仲未揾到佢哋，因為嗰度真係好大咯。咦，我揾到佢哋喎，繼續行，繼續好攰啊！有準備上樓梯啦。我係想講呢，港島嗰度特別多樓梯咯，我係唔知點解嗰度啲路呢都係好斜嘅咯。我哋而家第一站去搭電車先嘅，咁我哋要去堅尼地城啦。笑。我想講佢哋行得太快啦，我覺得根本追唔到佢哋啦。可能因為嗰架車呢，可能太堵咧，未必追得到佢哋咯。而家點算啊？好啦，而家你仲見到我行緊天橋，都行咗好耐啦，仲未到咯。我想講嗰個天橋。好啦，好努力行緊噶啦，好快到噶啦，快啲啦，快啲，趕住投胎啊！好啦，又另一個奇怪嘅角度啦，我唔知而家咩角度啦，但係我覺得呢條橋，應該係話呢條天橋好靚咯，真係可以影到佢一個全景嘅效果咯。我哋呢就落咗嚟呢條紅色天橋之後呢，就會見到有通往堅尼地城嘅電車噶啦。跟住我行，跟住我走。2,000 years later。我發現平時好少留意香港嗰啲風景啦，同埋嗰啲行人路啦。咁我發現香港有嗰啲獨特嘅風格，有出邊嘅國家係唔會有嘅地方咯。即係例如係話一啲建築同埋一啲行人。而家呢就10:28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就仲係喺架車上邊嘅，係咯。我發現呢今日都好多人啊，即係我發現佢哋呢一個個咁樣落車都幾頻密咯，啲人。我太難了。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號？為什麼？又係慢程的車程，都搭咗好耐，我唔知呢度係邊度嚟㗎啦，應該係堅尼地城嗰邊，即係基路乍灣嗰邊嘅嗰附近啦。我平時踩單咧，好耐冇去呢度啦，但係佢呢度係真係可以好大咯，嗰個海旁嗰度。我哋繼續行去搭巴士。我覺得呢個位呢其實好多人㗎，即係如果唔係行去呢度呢，你哋都唔會知道呢度係真係超多人同埋超多車咯，所以呢個位係相對嚟講係比較危險一啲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去石硤尾嗰度食譚仔，順便沿途見到呢度好大嘅路面仲有好多嗰啲石磚咯，我成日踩板嘅時候踩界呢。我哋啱啱走咗。我個碌咧震噶，我隻腳都係震嘅。我唔知點解咧，我覺得堅尼地城呢個地方咧，佢個名係特別靚啊！堅尼地城，諗起以前有套戲叫《堅尼地愛堅尼地》，呢個名好有一種特色啊！我哋而家搭車，冇咪啊嘛？清楚。行到半路，我唔知點解呢度有啲陰暗呢個地方。哇！呢度好多都係嗰啲工程啊！我發現呢度又係呢笪地下啦。我覺得呢個360 Insta360嘅相機咧，可以影到一個好闊大嘅一個場景咯。我想講，不過我想講呢，我都就快考 DSE 啦，可能3月底我都差唔多要考啦。咁我呢都清楚自己做啲咩嘅，都仲係清醒嘅。咁唔知呢，就係我日後會唔會多啲出片嘅機會啦。咁我自己嘅工我都未揾到工啦。我好驚你喎，你講到好唔肯定咁樣。件衫有啲潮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我着咗好似
今年好似着咗2次，而家應該數埋第3次㗎啦。我諗咧，都超過3次㗎啦，唔止啦。因為即係好少攞出嚟着咯，我應該係話好少攞出嚟着，睇下毛茸茸嘅，好可愛呢件衫。阿小姐，你冷靜啲。咦，似乎我哋係揾到嗰個去石硤尾嘅巴士車站咧，行咗好耐嘅，其實都揾咗一段時間啦。我哋好齊心咁樣揾啦，最後就俾我哋揾到呢個石硤尾嗰個等車嘅車站喺度。等陣先，其實呢條片呢，就都分享埋我之前呢做咗啲乜啦，同埋最近過程點嘅。咁所以呢，如果你哋見到呢啲咁嘅小片仔喺嗰個 YouTube 嗰度入邊出現呢，其實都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呢我最近過成點啦，仲有 last day 之後我過成點樣咯，就係純粹想分享下我最近過成點。基夜暈倒，基馬暈倒。104揾到啦。呢度。耶！我哋就可以喺度等車啦。咁呢，我哋而家呢就10點59分。咁我哋而家上咗車呢，就準備出發去嗰個石硤尾嗰個白田商場嗰度食譚仔3哥。咁我呢，當日真係好攰嘅，我喺架車度都就嚟瞓着啦。奇怪嘅視覺，奇怪嘅視覺。哇！我哋坐咗成個鐘啊！我哋啱啱呢喺乘車嘅時候呢，我哋係唔傾偈啦。咁我哋傾下偈都已經落車啦。咁呢，我哋呢而家就喺緊嗰個方向行啦，唔知行。咦，落咗車啦，好似有啲噏喎。我哋而家去食飯。其實我哋已經到咗譚仔噶啦，咁我哋就嗌咗呢碗咁嘅菜肉瓜番茄米線啦，啱啱就食完嘅。咁張台有啲污糟，咁我就唔係好想 show 嘅，咁我就準備走咯。professional 呢啲叫 professional 啊嘛 ，professional。Nice。咦，我哋啱啱食完嘢呢，就要準備去個廁所先。咁呢，我哋準備要搭2號 E 返屋企啦。其實我見到呢度唔算好多人啦，都見到好多嘅店鋪未開啦。而家12點59分嘅，咁呢，就去咗個廁所先，唔好諗咁多。小姐，你笑乜嘢？好啦，我哋而家呢就準備上車啦，行過去應該唔算好遠，大概1-2分鐘左右，差唔多。有冇人話俾我知呢個係叫做咩村啊？應該係白田村附近啦。咁其實時間就冇多嘅，其實因為嗰班車好快到啦。你一陣去邊啊？去旺角都好啊，你去旺角。哦，你點搭去屯門啊？陣間。你冇嘈。心情。哇，好熱。先我哋咧就搭咗2號 E 啦，唯一就係我哋回來咁咧，就翻屋企休息下。呢度就係嘉圍村附近啦，咁就後邊好多人。而家正就係2點鐘啦，咁咧就翻屋企瞓下覺先。去到呢度我就冇咩嘢講啦，咁咧我就俾一條好搞笑嘅片大家睇啦。機係。
手瓜已經係輸咗咯。我想同大家講，我有一次咧喺會展嗰邊踩板咧，同我個 friend 咬手瓜，基本上係輸咗咯。最後係完全係佢贏咗，男人嚟。媽呀，這個東西看起來太香啦！又話今日落雨，今日一滴雨都冇落過。我想講呢一日係非常之係咯，唔落雨嘅。快同我哋講黑色暴雨，天文台幫唔到你。 Nice. 大家最近過成點啊？即係有冇嗰啲生活壓力太大啊嗰啲嘢咧，煩擾住自己嘅喎。咁咧，如果你有嘅話，可以喺下邊 comment 留言一下你嘅心情比較 down 嘅時候會諗嘅嘢。分享出嚟。最近咧，我染咗髮咧係金色同埋粉紅色，我非常中意呢隻顏色。雖然我皮膚唔係好白啦，但我覺得化妝已經好靚啦，真係。我想同大家分享下，就係因為我以前咧染咗黑色咧，所以睇落去唔似金色啦。你睇得出佢係唔上色嘅，所以我就唔建議大家咧就想染髮嘅時候就唔好染黑色咯。咁咧，我而家考完 DSE 啦，咁我啱啱好就出咗嚟啦。開始要揾工啦，咁而家咧就出事啦。咁咧點解咧？因為我發覺咧揾工唔係咁易嘅啫。其實咧，我諗已經一定係仆街㗎啦，而家都未揾得到份工。不過大把青春啦，而家係慢慢嚟啦。我覺得咧揾工呢啲嘢遲早都揾到，慢慢揾就係一個好嘅選擇。真係同佢呢樣嘢，真係會繼續變得好快㗎。好啦，而家就差唔多翻到屋企啦，咁就喺屋企樓下啦。好啦，呢條就係我屋企嘅走廊啊。我發現呢條走廊咧好陰暗啊，好似嗰啲入咗間鬼屋入邊好黑咯。冇啊，頭先瞓唔着咧，我啱啱諗住咧就食個蘋果先，咁咧就食嗰個蘋果再算啦。咁咧我啱啱咧就冇拍到我睇中醫嗰個部分啦，因為啱啱咧就手忙腳亂，所以就冇拍到啦。係啊，咁樣希望大家就唔需要太介意啦。係咯，同埋好衰噶，我啱啱咧就拍咗嗰條晚餐嘅片，但係我一個唔覺意將所有嘅片可能撳錯掣啦，就 cancel 咗同埋delete 晒，所以係冇咗嘅而家條片。咁所以我盡量揾翻我張相出嚟，係咯。而家要沖涼啦，而家嗰個鏡頭真係好凍啊！哇，煲陣劇先。其實我平時咧每晚都會做瑜伽嘅，跟住自己嘅呼吸去行啦，可以有助於放鬆一日嘅疲勞，同埋瞓覺都會好啲嘅，係咯，通常做完瑜伽之後係會寫一寫日記嘅，咁樣咧就可以記錄低自己嘅生活啦，同埋感受。其實咧好多時候寫日記都可以記錄低自己嘅心情啦，同埋每一日你嘅心情變化咧，可以跟隨住日記去記錄低啦，咁你嘅心情會好啲啦，同埋去點樣去應對你嘅每一日一啲挑戰咯。其實寫日記係一樣好有用嘅事咯，即係我係呢啲咁嘅容易 emo 嘅人啦，或者係一啲容易受到壓力嘅人都會好有用嘅。去到呢度咧都差唔多刷牙瞓覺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就完咗一日啦。咁咧我依條片其實已經2月尾噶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已經係6月1號啦。咁咧6月頭嘅時候我都好似之前啦都發生好多事，即係例如係話有啲嘢損失咗啦就冇噶啦。咁咧其實好好珍惜身邊嘅人啦，身邊嘅人幾關心你咧，你都要好好珍惜佢哋，因為唔知幾時會冇咗，或者有就盡量去關注啦。我覺得其實唔係一時三刻嘅，一時三刻冇咗就冇咗啦。有啲時候有啲嘢就係會失去咗，或者重複咗，係咯。咁其實我4月頭之前呢，或者3月我考完 DSE 之後都發生
好多不如意嘅事啦，係咯。咁呢，就所以話好好珍惜身邊嘅事物啦。好多時候有一日會唔見咗啦。咁所以我相信每個人都會有一段唔如意嘅事情啦，或者經歷咗一啲唔如意嘅嘢，你哋要學識釋放咯。我覺得其實開放一啲其實都冇話唔好嘅，但係呢，我覺得有時釋放嘅時候，你就要諗下，你之前其實傷害咗一啲人啊，或者失去咗一啲嘢，你會覺得攞唔返，係會覺得好傷心或者心痛。但係呢，我覺得要好好照顧自己先咯，即係身邊嘅人唔知會有幾時會消失啦，或者唔見咗啦，係咯。咁其實每個人經歷嘅嘢都會係唔同啦，每個人嘅課題都會唔同，所以如果你今日突然間唔見咗一啲好傷心或者冇咗嘅嘢，即係你受咗傷啊定點啦，咁記住好好珍惜而家仲喺度嘅人，同埋你嘅家人或者朋友，好好同佢哋講我愛你。各位弟兄姊妹們都要同主耶穌講我愛你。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咁多啦，咁呢記得撳鈴鈴同埋 YouTube 嗰個 subscribe 嗰個掣，下條片見。主耶穌啊，我今日呢來到你面前，我好心痛好難過，我失去呢段嘅感情，失去咗佢，係好唔捨得，好無助，甚至好失望，好嬲，好驚。主啊，執着向你禱告，我所有感受都知，我承認我好唔想放手，但我呢段關係呢個人交晒俾你，呢樣醫治好我個破心嘅心，撫平我嘅傷口。主啊，幫我慢慢放低，唔好咁執着，唔好再綁住自己，賜我平安同埋勇敢同力量行落去。無論係咩時候，將來係點，我願意靠神你的安排，唔再靠自己去硬撐啊！主耶穌啊，我將我嘅眼淚、我嘅痛苦同埋未來全部交晒你手中，求你可以與我同在，陪我過渡呢段艱難嘅時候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，阿門。